應該差唔多啦，我估。好。佢特登見到我入去，然之後咧，佢就話 Happy Birthday，Happy。哦係啊，你有眼鏡咩？OK。哎呀，你仲寫咗卡片俾我啊？啲 salesperson 可能就係咁同佢講，唔好啊。好，咁我而家俾你啦。哇！呢個真係好大杯喎。係咪啊？嗰個人都有祝我生日快樂。係咩？係啊，因為呢度都有寫 Happy Birthday。佢特登見到我入去，然之後咧，佢就話 Happy Birthday，Have a good one。我留嗰陣時已經。哦。好棍嘅打橫都有棍，但係打橫。係啊，呢個有 WiFi，no password。得未啊啦？應該差唔多咯，好似真係冇飛嘢喎！你用呢個新嘅呢個。好，我哋分餐具啦。哦，我俾你800。